大家好，歡迎嚟到 NFA Centre 星期六嘅市場更新影片啦。大家如果中意呢類型影片嘅內容啦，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都可以俾個 like 呢個影片啦。同時都可以上 NFA.Centre 睇更加多相關嘅內容嘅。咁我哋亦都有一個 Telegram Channel 啦，會定時咧俾一啲嘅市場更新資訊俾大家啦。歡迎大家 join 呢個 channel 啦，免費唔使錢嘅。咁大家可以直接上我哋嘅 website 去 join 呢個 Telegram Channel 嘅。好啦，我哋今個禮拜咧，相信大家如果睇新聞都會知道㗎，即係我哋恒生指數咧都真係相對上同我哋預計嘅都一模一樣啦，就係進入咗呢個6月之後咧，真係相對上疲弱啦。咁呢一樣嘢咧，其實我哋已經即係已經一早就已經預示咗啦，已經由4月開始講呢樣嘢啦。因為我哋4月嘅時候已經睇到恒生指數隨意成個貨幣供應嘅時候，呢度已經有個死交叉啦。咁然之後，我哋都喺上2個禮拜20週嘅平均線同50週嘅平均線咧，都真係有一個交叉之後咧，你見到呢2個禮拜跌得非常之急嘅。上個禮拜恒生指數跌咗3%，今個禮拜跌咗5%。咁所以變咗，如果大家真係睇翻由今年年頭嘅頂，即係講緊1月個頂到而家咧，其實已經跌咗差唔多2成啦，19.18% 㗎啦。咁所以就相對上港股都係非常之疲弱啦。同我哋之前預計嘅一樣啦，我哋都係估第3、第4季咧會喺200個週線上邊會得到個支持。200週線上面大概而家係20,088點啦。咁當然呢條線其實 keep 住都升緊嘅。咁可能到時大概係21,000到20,900點附近啦。咁所以就港股都係持續疲弱㗎啦，即係同我哋預計嘅完全一樣啦。但係咧，好老實講句嘅，咁我哋呢幾個禮拜咧已經一路都話咧，其實港股同2018年嘅走勢非常之相似啦。咁我哋繼續攞翻2018年嘅呢一張圖咧，拍翻落去同今年比下。如果你真係攞翻2018年嗰張圖同今年比咧，你會見到其實呢一個禮拜真係跌得非常之急㗎，即係今個禮拜跌得非常之急，尤其是咧已經到達咗我哋講緊24年10月嘅呢一個支撐位啦，同時間都係23年1月嘅高位啦。咁呢兩個支撐位，我會相信咧未來一個禮拜港股應該做翻好少少嘅，即係點樣都會做翻好少少，因為呢兩個即係始終係一個支持位啦。咁但係老實講，真係跌得比起想像中急㗎，你會見到。即係如果攞翻2018年嗰張圖嚟睇咧，其實應該係慢慢陰跌落去嘅。但係而家呢一個禮拜真係跌得非常嘅誇張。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啦，即係我自己都唔會講一啲嘅短期嘅一啲投資嘅策略，一啲 short time 嘅 trade 啦，亦都唔會咁做啦。但係我哋都係咧係講緊第3、第4季嚇，呢度大概係10月啦。9至11月咧，相信咧都係一個美股啦，同埋港股比較危險嘅時間啦。到時就應該會有一個嘅低位喺度啦。咁呢樣嘢我哋已經連續講咗3個禮拜。睇下會唔會發生啦。我自己就覺得即係始終呢1、2個禮拜港股真係跌得太急，希望下個禮拜會做翻好少少。尤其是呢度係一個嘅22,600點，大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支持位啦。咁希望就唔好再跌得咁急啦。唔係真係大家都。相信好多人嘅一啲 MPF 嘅配置都非常之慘烈㗎啦，即係尤其是如果香港人真係咩都唔理，就咁買啲 default 嘅一啲嘅基金咁樣嚇。另一樣嘢啦，我哋就係講緊美股啦，即係我哋講緊美股咧就係今日咧都有一個 drawdown 嘅，咁啱啱開始就大概1個鐘未夠1個鐘啦，9個字度啦。今日都係有一個 drawdown 啦，見到有一個 drawdown，而家大概跌咗0.02% 啊，升翻少少啊。我哋會見到咧，其實已經連續4個禮拜係紅色㗎啦，連續4個禮拜嘅紅色。咁呢樣嘢同我哋想像中，即係之前1個月之前講嘅嘢咧，其實非常之相似嘅。咁我哋去翻2022年啦，咁2022年咧都係中期選舉年啦，中期選舉年，咁亦都係咧喺5月尾6月啦，1、2、3連續3個禮拜咧有一個嘅跌幅喺度嘅。咁然之後咧就喺夏天咧慢慢上翻去，上到去8月中咧，之後就一路跌到落10月㗎啦，一路跌到落10月。咁呢個由8月中去到10月個低位，其實咧係跌咗20% 嘅，你會見到。即係以一個標普500指數跌20% 嚟講咧，其實都一個算相對上大嘅跌幅啦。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哋真係相同嘅方法去發生嘅時候咧，咁我哋就會預計呢個暑假去到暑假中期啦，即係8月中啦，美股係應該會做翻好少少嘅。美股係應該會做翻好少少，直至8月尾去到9月，相信會係比較危險嘅月份啦。咁亦都係我哋第3季嘅尾部啦。
咁除咗呢一個即係2022年之外，我哋再睇多一個嘅中期選舉年啦，就係2018年啦。咁2018年咧6月，我哋同樣咧都會見到有個3個禮拜嘅跌幅喺度啦。然之後咧就連升幾個禮拜，升到幾時咧？升到9月中之後就跌咗20%啦。OK， 由9月中跌到落12月。OK， 跌到落聖誕節真係好慘。聖誕節最大嘅禮物就係之後升翻啦。咁但係無論如何啦，咁我哋會見到。老實嘅，我會覺得今年係會有少少似2018年多過2022年啦，因為2018年咧都係特朗普嘅執政年份嚟嘅，咁亦都係中期選舉年啦。咁呢個連跌咗3個禮拜，然之後成個暑假都向上升啦。咁所以睇下會唔會同樣嘅事情發生啦。咁除咗呢一個之外咧，我哋再睇再上一個嘅中期選舉年啦，就係2014年啦。2014年咧就冇所謂6月嘅一個 drawdown 嘅，你會見到。6月嗰個 drawdown 都基本上都見唔到咁滯，一個禮拜升，一個禮拜跌，一個禮拜升，一個禮拜跌，但係 keep 住都係升嘅。咁但係即係可能佢8月有個少少嘅回調啦，但係佢真正嘅回調咧就喺9月先至發生嘅。9月咧就連跌咗4個禮拜，跌咗10%嘅，跌咗10%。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哋過去3個嘅中期選舉年，我哋由2014年睇到2022年 ，OK， 2014年係9%。2018年係20%， 2022年係一個20%。咁所以我會預計咧，今年年尾即係我哋講緊第3季尾到第4季度啦，其實應該係會有10到20% 嘅跌幅喺度嘅。咁但係你當然啦，你話會唔會而家即刻衝落去？咁似乎都唔會嘅，即係唔會真係跌足半年，冇咁誇張，除非港股先係咁樣嘅啫。咁我預期即係我哋呢個暑假應該會上翻少少啦，然之後就係一個可能慢慢陰跌嘅過程啦，直至今年嘅第3、第4季度啦，咁有呢個情況有機會發生啦。咁但係短期嚟講，我會覺得暑假都依然係比較一個強勢少少嘅月份啦，去到可能大概8月中，咁都相信會做翻好少少。尤其是我哋見到成個美股，即係成個美國嘅無論係失業率啦、首次申領失業救濟人數嗰個人數其實都冇話，都通常暑假係會做得差啲，但係我哋都見唔到話即係特別都升得好快咁樣，咁所以就我哋會維持大概喺第3季尾、第4季會有一個真正嘅跌幅，但係短期內都應該會升翻去少少嘅咁樣。咁今個禮拜其實即係除咗港股未定係美股之外啦，咁亦都有一個category 咧，好令到大家好關心嘅就係金啦。咁金咧，我哋一路都講咗噶啦，個支撐位大概喺50個禮拜嘅平均線啦。咁而家都跌穿埋啦。咁所以咧，就如果我哋真係睇翻一個慢線、一個長遠嘅投資嚟嘅時候咧，我如果用一個月份去睇咁月份去睇就係睇大概20個月嘅平均線 20-month SMA， 呢個大概20個月嘅平均線係3700度嘅。咁而家金解4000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哋睇翻上一次黃金嘅一個 bull market 啦，黃金嘅一個牛市啦，你見到咧連升咧差唔多升咗10年嘅，由00年啦升到去12年啦，10年嘅大牛市咧，其實中間咧亦都係有 spike up。升個頂，然之後掂一掂條20個月嘅趨勢線，升一升，再掂一掂20個月嘅趨勢線，升一升，再掂一掂20個月嘅趨勢線，所以其實係絕對曾經發生過嘅。OK，咁呢樣嘢我哋可以睇清楚啲啦。呢度啦，你會見到掂過條20個月嘅趨勢線啦，呢度又掂過20個月嘅趨勢線啦，個頂嗰度都掂過20個月嘅趨勢線啦。咁所以喺一個長時間嘅牛市上面咧，我哋會見到黃金咧，其實係會掂到20個月嘅趨勢線嘅。咁所以究竟我哋黃金會係繼續橫行？即係橫行等呢條線 catch up 啊，定係真係會跌到落3700咧？咁相信會喺呢1-2個月我哋會睇得到啦。但係相對上咧，喺中期選舉年嚟講咧，黃金喺暑假上面咧係比較弱嘅，比較弱嘅。咁所以究竟黃金係咁樣跌落去，定係橫行直至等到呢條線趕到上嚟之後先至再升咧？咁我哋就再睇一睇即係個市場嘅走勢啦。咁所以呢一刻都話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其實都差唔多噶啦，都差唔多。即係始終黃金都真係喺高位上面跌得多啦。咁但係當然其實都升咗好耐啦。老實講句嚇，由黃金由頂至底，而家其實跌咗大概27%。咁嚟話你見到上一次嚟話呢個大牛市一
一個大嘅 pullback，呢個大嘅 pullback 啦，我哋會見到由高位到低位其實跌咗30%嚇，即係其實呢一年內跌咗30%，我哋而家又跌咗27%，所以都差唔多嘅啫。我覺得即係跌2-3成係非常之正常嘅。咁但係睇下會唔會即係差唔多跌完啦？究竟條線會繼續跌落去，定係等條線追上嚟，即係20個月嘅平均線追上嚟，定係點樣咧？咁啊，繼續去等呢件事去發生啦，咁樣。咁啊，油價繼續跌咗落去啦，而家係去到69蚊啦。咁當然我哋都已經連續講咗幾個禮拜話油價會升啦，油價會升啦。咁當然即係你話會唔會放棄呢個諗法？我都仲未會放棄呢個諗法嘅，因為我哋其實睇到咁多年以嚟咧。其實即係如果油價再踢翻呢一個嘅，我哋去翻 weekly 喺大概50週嘅平均線穿咗少少再上咧，其實係絕對發生過嘅。例如話我哋見到呢一度啦，又升咗好多，然之後就落咗去50週嘅平均線以下。之後再 spike up 上去嘅，咁所以即係你話呢個21年啦，咁所以其實都係絕對會發生嘅事，即係升到頂 ，OK， 然之後穿咗落去20週穿埋，50週都穿埋，但係可能穿1-2個禮拜之後又升翻上去，咁所以絕對都係我自己都繼續維持油價會有機會向上翻嘅一個機會啦。即係當然我哋會見到即係阿特朗普好似好努力咁令到油價唔再上升嘅咁樣，咁但係。即係如果我哋睇 cycle 咧，我哋唔睇新聞，睇 cycle 上面咧，其實似乎咧 keep 住都仲有機會係向上升啦，有呢個可能啦咁樣。咁我哋上個禮拜講咗半個鐘啦，非常之長啊，上個禮拜條片。咁今個禮拜就冇咁長啦。咁我大致上我哋今日 catch up 咗成個嘅恒生指數啦、美股啦、金同埋油啦。咁我哋希望即係7月下個禮拜正式進入7月啦，會有一個比較好嘅升幅喺翻度啦，直至可能大概8月中、8月尾咁樣啦。預期都大致上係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咩嘅意見，亦都可以喺條片下邊留言啦，又或者 join我哋嘅 NFA.Centre 嘅 Telegram 頻道，免費嘅，歡迎大家一齊入去我哋交流下最新嘅市況啦。咁如果大家亦都可以上我哋嘅 website 去撳嗰個條 link 咧，直接 join 到嗰個嘅 Telegram 嘅，係啦，咁樣。咁如果大家有咩問題，歡迎再揾我哋啦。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